主萬軍嘅耶和華，我哋讚美你。你創造天地萬物，你係窯匠，我哋係泥土。你不但拯救咗我哋，俾我哋永生嘅盼望，你教導我哋活喺世上，生活要好似明燈，作見證榮耀你。當我哋遭遇逼迫困難，感覺被撇下嘅時候，求你使我哋耐心等候你，因你應許過，凡等候你嘅，必重新得力。我哋必好似鷹展翅上騰，奔跑卻唔會困倦，行走卻唔會疲乏。